Yo，早晨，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水菜。咁今日咧，我就呢個冷雪咧，就睇過呢個 Skype 就喺度玩呢個叫咩啊？Hello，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，我係冷雪，歡迎收睇條片啦。今日咧就嚟到呢一個嘅 challenge 片啦。咁啊屌，咁就你哋見到一個非常之簡陋嘅，即係你會見到 Skype 呢邊啊，呢啲綠嘢呢邊咧就唔好意思啦。咁其實盡量睇到我哋兩個嘅樣就得啦。因為阿水菜咧就好麻煩嘅，就話唔俾即係過嚟我屋企啦，就唔好煩啦。係咁我哋就用呢個 Skype 啦，就錄住大家咁樣嘅。O.K. 就個人認為呢個，即係見到大家見到下面咧會有少少邊咁樣咧，就唔好介意啦。上面都有啲邊，咁都係今日咧就嚟玩呢一個嘅 The Whisper Challenge 啦。咁係點玩嘅咧？咁我哋介紹一個方法先啦。咁呢條友咧，呢條友咧就傻傻地嘅。咁我哋介紹下點玩先啦。咁首先咧，水菜咧就會去，唔係呢個片，水菜咧呢條友咧就會去。講一啲嘢啦，咁我就會除低個 headphone，就乜都聽唔到嘅。我哋會用佢口型去估下我係唔係佢係講啲咩啦。咁就喺度係啦，就係因為咁樣玩啦。咁我哋就唔會對調，因為我費事除口罩啦，好柒嘅。好啦，咁事不宜遲，去片。嗱，你而家開始講啦。好啦，黃月好靚仔，黃月收皮。你講我想話黃月收，唔係我講一次。黃月好靚仔，咩？蝗蟲 headset？你頭先就知，你本身黃月係啱咗嘅。講一次。黃月好靚仔，黃月儲起屙屎。你帶翻個你個答案係咩？個答案係咩？黃月好靚仔。啊！你初初本身你一開始黃月嗰度其實你係啱咗，跟住後尾就有咩蝗蟲嗰啲。你一次啊，係周邦好樣衰，黃朗滔高遠。呢個你再聽一次。周邦好樣衰，兆波公園水。你最尾個字差唔多噶啦。周邦好樣衰，水菜飲汽水。答案啦，答案。周邦好樣衰。下一條。下一條。返學想死，嚟多次。返學想死，返學飲水。返學想死，返學攰死。返學想死，返學屈死。唉，開估啦。返學想死。啊！啊，你有75% 啱噶啦，就係爭嗰隻字。下一條。我識咗你2年，我識咗你何健？我識咗你好多年。啱啦啱啦，你絕對啱咗啦。Yes，終於啱咗啦！老師好惡，老師好樣衰。你講多次。咩啊？老師好惡，老師好樣衰。老師好惡，老師好衰。老師好柒。老師好柒。老師好柒。唔係啊，開估啦，開估啦。老師好惡啊，
啊！邊度睇都係唉，好啦，咁今集時間差唔多啦。如果覺得好睇，我俾個 like，唔好睇都都要 subscribe 啦。咁咧就最主要真係想講翻，就係如果有咩 challenge 想我哋兩個做，或者我自己咧做嘅話咧，就喺下面留言啊。下面留言，我個 channel 都得嘅，我個 channel 都得嘅。下面呢條撲街唔係呢條撲街 channel 都得嘅。咁係啦，咁今日時間差唔多啦，咁我盡量都會拍多啲 challenge 片啦，同埋咧就係咯，冇啦，拜拜。